Hi，我係 Serena，你接下來將會見證我一日內睇6套戲，因為今日係 Day 3 of completing tasks on my bucket list。我仲會為呢幾套戲評分添嘅，所以記得睇埋落去。Let's go！今日睇嘅第一套戲係 The Ship Detectives，我俾9分。佢好笑得嚟又有感動位，我咁大個人冇諗過自己會俾一隻羊感動到。第二套戲係我們不是什麼，呢一套真係 absolute cinema。同埋因為我冇睇預告片，唔知係講 BL，所以我睇到 O 晒嘴。第三套戲係 Mortal Kombat 2，今次買咗桶爆谷食，唔知點解攞住桶爆谷嗰陣隻手特別震。作為一套3級片，我有少少失望嘅，因為血腥畫面啲 graphics 一般，但係打鬥畫面幾精彩，我俾7分。第四套戲係俾人名為日版破地獄嘅別離無恙，我睇完冇時間錄低自己反應，所以依家講埋影評啦。呢套我俾8分。因為套戲以殯儀做主題，所以都有唔少感動位，但係其他部分我就覺得有少少悶啦。第五套戲係 Michael Jackson 嘅傳記 Michael，我趕住入場冇影到入去嘅 footage，我又攞另一套頂下檔先啦。呢套都好睇嘅，但係佢 end 得有啲突然，你睇我個樣就知，所以我俾9分。終於嚟到最尾一套戲《寒戰1994》，可能因為我冇睇之前嗰幾套，所以今次睇到有啲 information overload。不過都唔差嘅，我俾8分。